Sammy 慢慢轉過嚟。好啦，我哋點樣啦？我哋開始訪問先。我傾偈，傾偈，傾偈，恭喜曬！多謝。都住未做好知道啊，個內心焗焗跳啊，咁啊，係啊，都仲有啲未平復，因為其實呢個道路真係好漫長。咁其實好似我頭先台上所講，其實我咁多年諗得最多並唔係我點樣攞呢個獎，而係點樣去進步同埋蜕變自己嘅演出，同埋點樣讓人相信我可以。不只是一個喜劇演員，因為被一早被定了框架，其實要打破人家固有對我的演出的想法，其實真的不容易。我覺得我開始在這幾年裡面演的電影和演的正劇開始開闢到一條路出來。好，我要再一次多謝這部電影的導演賈勝峰，這個新晉的導演，我反而希望大家可以記住他的名字。在劉華手上攞獎是不是特別有意義？不過劉華講錯了戲名，不知講咗咩？講咗落花流水，我要更正，我哋套戲叫流水落花。不過我覺得是很別具意義的，在華仔手中攞到呢個獎，因為我再一次，雖然我講過，但我都很想再次強調，其實在電影的路途上面，華仔是幫了好一大把。一開始演喜劇的時候，因為跟華仔一起演了很多喜劇，令到我在電影圈裡面有一個很好的開展，一個很好的發展。所以今天在他手中拿到這個獎，我真的覺得意義很深重，我要再一次多謝華仔。有沒有人現在想起是多謝劉華？家人又多謝了，多謝身邊的朋友，我知道很多朋友今天都好 send message 俾我啦。咁啊，好多好朋友，好多主內嘅姊妹啦。咁啊，係啦，都好多謝佢哋。應該會特別多謝安排嘅。我會翻屋企多謝佢啊！我一定會翻屋企，同埋佢今晚整晚都睇電視嘅，同埋由我開始揀衫，由我今日開始整裝，咁佢都一路喺身邊陪住我，同我打氣啦。咁頭先其實都有 send message 嘅，咁啊係啦，所以我唔使喺台啦，我翻屋企會多謝佢，同埋佢應該準備咗一啲我中意食嘅嘢喺屋企咯。咁夜啲翻去食宵夜，我媽可以食薯片啊！我而家成個腦都係雜食㗎，我乜都諗唔到啦。其實你同青雲一齊攞都係一個經典嘅組合嚟㗎。是啊，我早晚見到 Greg， 我早晚見到 Greg 這個組合，其實可以大家再拍一下戲，因為我上次在導演協會那裡拿獎，同樣是跟青華一起拿獎，那他說其實見回我，或者現在每一次見到我在電視上面，或者我整個人，他都覺得我有很多很大的不同。咁我諗呢一個唔同，其實對於演戲可能有幫助。咁我都非常之期待可以再同青雲拍戲啦。嗯。要我想拍啲咩戲？都可以。其實好多戲仲都未試過，同埋我覺得演員去到唔同嘅年紀咧，其實都可以有好唔同嘅發現啦。你而家叫佢做翻後生唔得啦，但係去到呢年紀，我覺得又可以做啲比較深。有深層次少少或者內心戲多啲嘅一啲角色咯，咁啊非常期待啊，咁啊係咯，係咯，好矮啊，咁又高過啲，咁啊，好想食薯片，成車都係薯片等緊我。你本身買曬車㗎？係啊，同埋成屋都係嘢食，因為好期待，因為我即費事啦，大場面不想吃薯片，吃到個樣腫曬，咁所以都唔依排戒一戒零食先咯。靚唔靚嗰條裙？靚。H&M 嘅。會唔會有幾句説話想同啲 fans 講啊？即係支持咗你好多年嗰啲 fans 咧喺嗰度。邊度？得一個啫。唔係嗰啲都係。唔停眼淚。呢個啊。得兩個啫，三個啫，四個。喊嘅佢，係啦，喊曬啊！都真係好開心。其實又唔係話真係等咗呢個獎好耐，我反而等自己嘅進步，等自己
在做戲上面的蜕變，同埋等別人願意相信我可以，因為真的其實歌星轉去拍戲，即其實歌星好有一個固定的形象的，即要人成日望住你做戲，但要洗走歌星形象，其實所花嘅勁係多好多。同埋我歌星即唱咗咁多好咁多年，其實有陣時做戲，人哋好容易即代入翻 Sammy 喺個角色裏面。當睇我做戲就每個動作就，誒佢呢個動作好似 Sammy， 那個表情好似 Sammy。但係如果係一個演員，佢就冇呢種嘅包袱咯。所以我覺得我反而係用好多時間去讓人相信我可以唔係 Sammy 咯。演戲嘅時候，咁我覺得。我等一等好嘛，下一條，因為錢雲露出嚟同埋。好啊，係啊。呢套我都幾滿意，因為我覺得演出啦，以至到成個好素淨嘅裝扮咧，我覺得都唔會似我掛嗰個師奶裝。咁但係我覺得其實我覺得有啲電影用翻自己嘅特質其實係冇壞，可能將來有啲電影係需要再揾你，就是、因為你有 Sammy 呢種特質，咁我咪用咯，所以。